又試整新嘢，想整下呢一個越南式嘅 baguette。咁越南式嘅 baguette 同法式 baguette 有啲咩唔同咧？據我所知啊，據我嘅理解咧，法式嘅 baguette 就比較個皮係脆啲啦、硬啲嘅。越南式嘅 baguette 呢個皮咧就係脆，但係咧佢就薄身啲，冇咁硬咁，少少似我哋香港食嗰啲鹹豬仔，但係唔係硬豬嗰隻咯，介乎兩者之間啦，即係好似嗰啲芝麻豬仔包咧，個皮係並唔硬噶嘛，硬豬咧個皮又好硬噶嘛，佢係介乎兩者之間。咁我就今日試一試睇下做唔做到，我希望成功咯。400g 高筋麵粉，6g 糖，6g 鹽，就另外有7g 嘅 yeast。個包係65% 嘅 hydration 嘅，咁所以咧就要預計我呢度有210g 水，50g 雞蛋，咁加埋就差不多260g，咁就 over 400，咁就差不多係65% hydration 啦。咁另外仲有35g 牛油，咁一陣溶咗佢先。咁啊將啲乾嘅物料打勻佢先，咁跟住將啲濕嘅雞蛋啊、水啊、牛油倒晒落去。咁而家啲材料全部基本上 mix 埋一齊㗎啦，咁大約呢個速度咧要打10分鐘到，10分鐘後翻嚟睇下點咯。用機打10分鐘之後咧，咁啊睇睇咯喎，你睇到咧黏性好強啦，即係你見佢掹出嚟都唔斷咧，咁啊 OK 嘅喎，搞掂嘅咯喎。咁我啲油咧噴一噴個做嘢嘅面啦，咁亦都喺個盤度噴少少油啦，咁你個兜車都相當之有彈性，最主要係將佢 form 咗個波波形狀，就等佢發酵。一個好 smooth 嘅波波，咁啊擺佢落去個盤度。咁預計呢一個咧都發到有翻咁上下高啦，起碼2倍至2倍半大咧，咁就第一次發酵完成啦。跟住佢擺埋一邊先，擺咗個半鐘頭，咁我睇睇喎，發到上頂咯，咁啊 OK 啦 ，fresh pull 做完噶啦，稍微灑少少粉喺做嘢嘅地方。咁我預計係做8個啦，咁做8個咪分8份咯。中意可以磅佢，但我覺得唔需要啦，我用眼去度佢咯。就一份。咁就 roughly 分咗8份啦。咁啊大致可以將佢成形嘅噃，因為呢個係一個三角形啦，咁啊非常好啦。就係想佢要一個三角形。咁就喺個頂度咧，開始咁樣捲佢，個邊個位撳佢就拱佢。咁就會做到一個咧，中間脹卜卜兩邊尖嘅形狀啦。預備定一個呢啲咁嘅 baguette 盤，就將佢一條一條放上去。
嗱，每一個做到大致係咁嘅形狀咧就 OK 㗎啦。中間再卜張啲，側根就尖少少咁啊，可以。呢度8個整好晒啦，咁我發酵起碼都成個鐘頭㗎啦。咁喺面度咧噴少少油，溫布冚住佢，起碼都成粒鐘㗎啦。咁中間就大約會擺咗8個字，即係40分鐘左右啦。我哋開始會撇焗爐啦。成咗型之後咧，喺室溫擺咗1個鐘頭，我哋睇下，脹卜卜。長度都幾乎唔係好夠我個盤咁走出嚟咁滯。OK 啦，咁啊入焗爐啦。咁入焗爐之前咧，噴一噴水。咁我焗爐咧就 preheat 咗去200度。每個包咁割完佢之後咧，就喺個角口度都噴一噴水，就可以入焗爐啦。焗盤度加啲熱水。夠咗10分鐘，咁啲熱水就可以攞走，亦都可以調一調個盤佢，等佢燒得均勻啲。跟住咧，再焗多20分鐘。顏色相當靚，因為我吹唔夠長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咁所以啲頂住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一個尖卜碌、圓卜卜就靚仔啲咯。咁而家趁佢熱嘅時候，就溶咗啲牛油，就即時搽啲牛油喺面，咁啲牛油就會俾佢吸收噶啦。咁而家咁熱，大家唔搞得佢住啦，攤凍先。啲包攤凍咗啊，咁啊睇睇咯喎，哇，其實真係都好靚喎。中間呢度相當鬆軟。咁啊，因為頭先講啦，我 baguette 嗰個 tray 唔夠長啊，而變咗即係有啲接口啦。如果唔係佢個個都咁樣咧，就靚仔喎。咁但係咁搣出嚟咧就好鬆軟喎裏邊。咁啊攞過嚟睇睇啦。你睇下聲，中間好鬆軟喎，好正。我搣開嚟睇睇，哇！裏邊係完全好非常之鬆軟啊，外邊係少少脆，就好薄嘅。咁呢啲就好雖然係好越南嘅 baguette 嗰種 style 咯，即係佢就長少少啦。不過我就特登做細少少嘅，因為做早餐就唔想咁大個嘅。咁你越南食嗰啲佢就長少少啦。咁你解開佢，咪就可以做三文治咯。嗱，啲 texture 真係好正咯，成個打橫出去佢咪可以做三文治咯。咁當然呢個細個啲做三文治梗係冇咁正啦。咁如果想真係做正式嘅越南三文治，咪做長啲咯。咁頭先你嗰個卷個 size 冇乜所謂㗎，即係我做啲卷都唔細個啫，都係卷大個啲嘅。400 gram 麵粉做咗8個。咁其實你譬如可以將佢變成做8個做4個，咁變咗每一個就有翻咁上一長啦。咁你就一定可以做三文治。咁做長咁就會肥少少啦。咁你做三文治就一定冇問題，相當正。